各位香港嘅老友記，我係周老闆。有冇試過一邊喺古風雪景，一邊浸住溫泉嘆美食？西安呢個古都簡直係最佳選擇啦！呢條線呢，我哋除咗西安之外呢，仲有秦嶺太白山，一落雪，哇，就會靚到好似童話世界咁啊！3500幾米嘅天然地方，無從掛枝，銀裝素果，呢啲震撼簡直係要親身感受到先得嘅。日頭我哋去睇西安嘅城牆，打卡兵馬俑，夜晚浸住太白山嘅溫泉，唔得啦！仲有葫蘆雞地道麵食等住你，呢一個體驗真係冇得頂啊！住宿方面梗係好啦，連續3晚啊都係國際品牌，全程純玩唔購物，仲要坐國泰航空直航來回，早機去，晏晝機返。你最想同邊個一齊去穿越呢個古都呢？喺評論區話我知啦，快啲打26501628或者到我哋各大分行報名，記住點讚追蹤同埋關注啊！西安約晒你啦！